哇！大家好，一朝早飲杯咖啡咧，咁樣之後咧，我哋去街拍啦，咁啊醒神啲啦。咁啊，趁我哋未去街拍之前咧，我哋就分享下今日嘅一個少少嘅話題啊。咁樣就係好多新手啦，包括我在內啦。咁樣就當我哋攞住一部 APS-C 相機嘅時候咧，究竟係買啲咩光圈嘅鏡頭啊？相信咧好多新手咧，包括我在內咧，都會經過呢一條路嘅，就嘥開唔少嘅冤枉錢嘅，因為唔明白啊嘛。咁樣啊，經過開呢條路咧，明白開咧，就今次咧我就同大家分享我嘅經驗。咁其實咧我有用過咧頭一部相機咧，就係呢個 Sony ZV-1啊。咁樣佢嘅相機嘅嗰個光圈咧，就係由f1.8 至 f2.8 嘅。咁樣就當你去朝早影嘅時候咧，係當然冇問題啦，街拍啊，梗係冇問題啦。但係一到夜晚咧，就會食力多少啦。尤其是當佢 zoom 嘅時候咧，佢會自動轉去 f2.8 嘅光圈嘅，咁樣就嗰個 ISO 咧個 noise 咧當然會高多少。咁之後咧過後咧就心喐喐，就走去換咗架 ZV-E10咁又話可以換鏡頭又成咁樣啦。咁樣咧就係都係唔識嘢，就買咗跟住個 kit lens 嚟。因為點解咧？冇鏡頭噶嘛，冇鏡頭你冇鏡頭又唔識買，結果就真係買一套 kit lens 噶啦嚇，即係 f3.5 至5.6嗰隻，又係自己曉轉個光圈嘅自動。當你 zoom 嘅時候啦，咁樣光天化日你去影啊，當然冇問題啦。咁樣一到夜晚啦喎，即係又係嗰個 ISO 拉高啊，個噪咧 ISO 嘅 noise 咧就會顯示出嚟啦。之後咧就入手咗一支 Tamron 嘅17至70mm f2.8 光圈，哇犀利咯！去街拍咧都係冇問題㗎，好爽啊！即係一鏡走天下。咁到時咧到夜晚嘞喎 ，ISO 當然就好多啦，比起之前嗰兩支咁樣就但係咧當你真係去夜景嘅時候咧，個 noise 咧你仍然都係可以睇得到嘅，因為佢 ISO 咧就拉高好多咁樣，多少嘅 noise 咧，尤其是有啲畫面比較黑嘅咧，都係會睇到嗰個 noise 嘅。過後咧就決定入一支 Sigma 30mm f1.4 光圈啦，咁樣就去影啲夜景啦。確實呢個影夜晚嘅時候咧，佢嘅 f1.4 大光圈咧就派上用場啊！咁樣咧畫質咧乾淨好多到不得了啊！由嗰一刻開始咧，就俾我感受到響 APS-C 相機入邊大光圈嘅必要性啊！聽到未啊 ，John？ 響我呢個經驗呢度咧 ，f2.8 咧響 full frame 上其實好夠用嘅，但係響 APS-C 上咧，響夜晚咧你去影相咧都係爭多少嘅。其實咧響買鏡頭嘅時候咧，我哋成日都會睇到full frame 嗰啲鏡頭咧都會有呢個 f2.8 嘅鏡頭光圈出現嘅。就咧我哋次次咧都會誤會咗，就以為呢個 APS-C 相機都係賣 f2.8 正啱咁話喎。咁樣咧呢個咧其實係一個錯覺嚟嘅。我嘅經驗話俾我知咧，響 APS-C 相機入邊咧，如果你想玩呢個夜拍咧，咁樣要比較表現得好啲嘅話咧，你基本上你要買呢個光圈咧就係 f1.8 或者係 f1.4 或者係 f1.2 啦嘅呢個鏡頭啦，就比較好玩嘅。當然啦，而家我講緊嘅大光圈咧，即係 1.8、1.4、1.2咧，都係呢個定焦鏡嚟嘅，就唔包括呢個 zoom lens 啦。咁樣有一支嘅 Sigma 咧，啱啱推出嘅就係嗰支Sigma 17至40mm f1.8 光圈啊，呢個真係十分吸引啊！大光圈嘅好處咧，第一咧就係你嘅 ISO 咧可以拉低咧，咁樣你個照片咧就會更加乾淨。
咁啊，第二個好處咧就係大家唔需要嘥另外一筆錢啦。比如講，而家你有一支係F4嘅，咁你又要去影下夜景咧，咁樣你又要攞另外一筆咧去買一支，好似我咁樣又買一支 Sigma 30mm f1.4，特登去影夜景啊、夜晚嘅人像街拍咁樣，就可以慳多一支嘅錢。咁啊，第三咧就係呢個大光圈咧，大家可以感受到佢嘅淺景深啊，相信新手咧都會掂到呢一個範圍嘅。咁樣我喺呢度就唔講多啦。就淺景深真係好靚噶，當你影人像嘅時候，或者係影 product showcase 啊，嗱，咁啊，大家如果你真係有一部 APS-C 相機咧，咁樣係想夜拍啊、街拍啦，即係夜晚影相啊，咁樣你最好買一支 F1.8 或者係 F1.4 或者係 F1.2 嘅鏡頭啦，咁樣你就一定唔會後悔啦。Viltrox 而家都出好多嗰啲 F1.2 嘅光圈定焦鏡啊。好啦，趁我哋未去街拍之前咧，咁樣就請大家可以留言啦，分享下你哋新手嘅時候啦。即係你哋都會係一個過來人嚟㗎嘛，我相信。咁樣就你哋曾經買過啲咩鏡頭啦，之後又換開啲咩定焦啊，或者係 zoom lens 咁樣啊，咁就分享下你哋嘅影相嘅心得啦同經驗嘅。希望大家留言響下低。by the way， 我係 Sean Ho。Like、comment and subscribe. No. Oh， 紅燈。咁嚟到。OK， 嚟到呢度睇下嗰個太陽啊，可以射到嗰座樓啊。OK， 呢度 ，OK， 睇下兩個行過嚟冇先 ，OK。睇翻下正話嗰架摩托車，啱啱我過馬路咧，佢就停低喺嗰度，就咁撳啊，喺呢邊咧就太陽撐到好靚，喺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陰嚟嘅，影低佢先。呢個好靚嘅，其實如果有一隻雀仔啱啱過就靚啦。咁樣睇嚟呢個情形應該冇雀仔到啊。試下睇 1.4 F1.4， 入邊睇到個 reflection 係我嚟嘅，OK， 就睇到兩個位都有我嘅影喺嗰度。佢有嗰個影啊，所以呢度我放開 black and white， 嗰度有堂車啊，試下用 1.4 啊。OK， 下低呢度嗰個佢個輪啊，同嗰個輪，所以 Osmo Pocket 睇到闊啲啦。入邊有人嘅，咁樣因為呢度就太遠。OK， 搞掂。我哋去第二度。
boss. Oh, okay. Thank you. Boleh. Baik. Cekkan dia ni. Kita gigi dah. Makcik, I tangkap gambar saja. Kan cik kan tengok kan. Orang yang minat bapak ni dia suka dengan gambar kan cantik kan. Okay, 3, 2, 1. Terima kasih. Cantik. Thank you. I tangkap black and white. Cantik. Amin. Mau tu. Apa? Ini I mau natural saja. Natural je. Nah, Oi. Banyak buat begini kau. Awal tau. I natural saja. Alright. Kamera. So 遇到一班馬來人喺呢度剁雞嘅、賣雞嘅咁樣，都係一連串咁樣影咗幾張啦。哦，幾唔錯，就問下 Osmo Pocket 3幾多錢啊？呢個機幾多錢？OK， so 繼續影相。以為何生嚟咗食嘢嘅？係啊，行街拍嘅時候行嚟行去影嚟影去咧，肚餓啊、手震啊，上嚟呢度嚟記扒頻。扒飯正啊！記得嚟到試啊！食嘢先，片雞肉蝦。呢度有個人行緊嚟嘅，其實。Okay. 呢度又有啲白鴿喎，試下睇下正冇咯，哦。睇到上高嗰棟樓咧有字嘅喎，所以影嗰度先，所以就OK。喂，我睇到趟腳車嚟緊啊，所以等下佢先。一條機鎖摩多嗰啲啊，所以試下影一影。好，大家今日嘅街拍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咁樣大家選擇嘅定焦鏡或者 zoom lens 咧，你哋嘅光圈咧喺 APS-C 呢度咧，大家有咩
經驗啦，或者係有咩感想啊，你都可以留言俾我，話俾我哋知，大家 share 下啲資訊啦，好嘛？So 就唔該咁多，So 今日啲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下一條片再見，拜拜。Anyway，我係 Sean Hong，拜。Like、comment and subscribe.